啲啟示錄第一章其實已經介紹咗佢整個耶穌嘅形象。耶穌嘅形象咧，跟住就劃分喺七教會裏邊咧，就係對應緊每一間教會嘅。所以第一章講咗呢一個嘅展現，但係咧喺唔同嘅即係教會裏邊咧，都有耶穌唔同嘅展現嘅，係對應緊呢一間教會。所以咧，耶穌話：我係即係寫信俾以弗所呢間嘅教會使者，所有都係講呢句説話㗎，係唔同嘅教會嘅使者。咁如果係俾唔同教會嘅使者咧，嗰個使者係代表天使啦，係咪啊？咁好啦，拿住七星，攞住七個金燈，喺七個金燈台裏邊行走嘅耶穌嗰個形象係咁樣表達。咁點解要咁樣表達呢？咁樣第一樣嘢就係咩呢？七星係講緊七個使者同上面收信嘅一樣，不過嗰個唔同點喺邊度呢？佢手裏邊拿着七星，即係話佢係掌管緊所有嘅教會。呢個七間嘅教會，七呢個數字大家都應該好熟悉。七係代表咩啊？完全係咪？係講緊咧全地嘅教會。係一個象徵性，係所有嘅教會都喺神嘅手中，係神掌管緊嘅。所以咧，神差遣緊唔同嘅使者去到唔同嘅教會裏邊，但呢個係代表性係七間教會，係所有嘅教會都喺神嘅掌管裏邊。呢個行為有勞碌忍耐，係咪？知道你咧唔容忍惡人，係咪？所以咧亦都試驗咗一啲咧，以為咧係即係使徒嘅、先知嘅，原來佢哋假嘅，佢哋識驗證佢出嚟。所以咧非常好嘅一間教會，佢哋嘅展現非常好，又勞碌又忍耐，係咪？所以佢侍奉好勤勞，有侍奉裏邊咧，哇，好出力，係嘛？又有忍耐力，係咪？非常好嘅一間教會，又唔容忍惡人，係嘛？又辨認出假嘅使徒嘅愛係乜嘢啊？我哋翻返去諗下啦，我哋回想下我哋嘅初信啦，咁樣弟兄姊妹係咪就係咁樣？我哋起初嘅愛，即係耶穌基督話緊呢間嘅教會遺失咗起初嘅愛，係咪就係好似對比下我哋初信嘅時候，我哋幾愛主嘅問題咧？首要我哋翻緊教會起初嘅愛就係咩咧？要悔改，悔改我哋過去可能冇真實嚟到熱情愛主，冇真係咁樣咧激情地愛神，我哋要悔改，我哋行翻起起初嘅愛，就